興我哋請到 Mighty 做我哋嘅嘉賓嘅。咁我知道上個月咧喺日本你贏咗呢個氣球服飾嘅第2名喎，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咧？其實咧喺日本比賽咧係比較有困難嘅。第一咧，我哋要喺香港啦帶晒所有器材啦過去日本，咁啊比較困難啦。第二咧就係、其實日本人咧係非常之厲害嘅做氣球，咁可以話喺世界上面嚟講咧都數一數二嘅。咁所以有幸贏到亞軍咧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幸運嘅事情啦。咁我自己嘅作品咧係一個粉紅色嘅晚禮服嚟嘅。咁日本嗰邊咧夾埋我咧，總共會有7個人一齊去參加比賽，咁所以戰況咧都非常之激烈㗎。咁 Mighty 啊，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點樣成為氣球師嘅經歷咧？其實本身咧我非常之中意魔術嘅，咁學魔術嘅時候咧我都會玩下氣球咁樣嘅。咁當然開頭同大家一樣啦，都係基本嘅狗啊、兔仔啊、劍啊嗰啲簡單嘅嘢啦。咁但係咧我上網發現咧，原來好多地方做嘅氣球咧係好神奇、好靚啦，亦都好大型嘅噃。咁我自己咧就嘗試下，咦究竟喺邊度學啦？咁我之後咧就出國去學唔同嘅氣球啦。咁我跟過美國人啦，跟過歐洲人啦，跟過日本人啦，去學一啲技巧翻嚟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就會去參加一啲比賽啦，咁就變成咗一個氣球師啦。咦 Mighty 啊，我都知道你咧平時會接好多唔同類型嘅 party 做嘅喎，咁可唔可以幫我哋示範一下 party 最常見嘅一啲動物造型咧？party 咧比較常見咧會係兔仔啦，咁我亦都準備咗氣球啦。等我示範俾大家睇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會做3個紅耳結，所以先做2個圓波啦，然之後將佢結埋一齊，做成2個紅耳結先。然之後再做多1個圓波，再做多1個紅耳結，咁就變咗個嘴啦。跟住咧，我捻一捻個波，會做埋另外一邊嘅面，細細個嘅環形結。再捻一捻個波咧，做埋另外一邊嘅環形結，變成咗另外一邊嘅面喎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會攞另外一個藍色嘅波，將佢咧扣咗喺個嘴嗰個地方。藍色嘅波咧，會先做一個圓形波波，然之後會做一個紅耳結，然之後大概4cm 到5cm 左右嘅長度嘅長形波波啦，跟住做一個紅耳結，再做翻一個4至5cm 左右嘅長形波波，跟住將佢扣翻落去頸部嘅紅耳結嗰度。變成咗咁樣，跟住前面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4cm 嘅白色波波長形嘅，扭落去頭殼頂嘅紅耳結，之後一樣一個4cm 嘅白色波波，扭翻落去嘴部，整好啲位置啦，跟住咧就完成咗兔仔嘅頭部同埋眼睛啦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預兔仔嘅身，兔仔嘅身咧大概咧，你預可以5cm 左右嘅長度啦，將白色同埋粉藍色扭埋一齊，然之後將粉藍色扭一個環形結，再另一個粉藍色再扭一個環形結。做成佢嘅腳，跟住後邊嘅部分咧，我哋可以做一個紅耳結，變成佢嘅尾巴。跟住我哋會做翻一個長形嘅波波上翻嚟上面呢個紅耳結嗰度。有多嘅就可以唔愛啦。放翻個結啦。下邊白色嘅波波咧，亦都可以唔愛啦。將個波仔收翻好佢，
跟住攞多一條藍色嘅波波喺頭同身中間嘅紅葉結咧駁落去，其實就 O K 㗎啦。跟住側邊做一個長形波波，去到前面做兩個圓形波波做隻手，到側邊咧又做翻一個長形波波，擊翻落個紅葉結度。做成咗佢嘅手臂，跟住呢個藍色波波咧上翻去頭殼頂嘅紅葉結度，跟住你可以練一練咧呢個波波令到佢比較長一啲，跟住將呢個鼻咧翹翻落呢個紅葉結，有剩嘅收翻落去個頭殼頂裏邊，跟住將呢個耳仔揾翻中間嗰一點，中間嗰一點撳落去。喺埋一齊，望一望個位置，屈一屈個耳仔，換翻靚佢。好，眼睛咧，我哋攞兩個眼睛貼紙貼落去。我哋就完成咗個兔仔啦。咦，個兔仔真係好得意喎！我送俾你啦。多謝晒。咁我知道咧，Mighty 咧今次去日本咧，除咗佢自己參加比賽之外，亦都帶佢學生一齊去參加比賽同埋觀摩喎。咁咧今次快手比賽咧，你學生仲可以攞到第2名添。如果你想知道佢係邊個，咁你就留意下集嘅小儀氣球教室啦。今次我哋真係好多謝 Mighty 嚟到我哋呢個節目，下集見，拜拜。